係啊，今日離開將軍澳咧，就諗起阿潘生你都入住咗7年咯喎。就諗唔到咧，7年後你都會上嚟睇睇我個單位啊！到而家咧都係仲係好新淨啊，大致上冇乜問題。其實你係咪真係完全冇問題咧？係有少少問題。但我亦真係唔好意思同你講啊，因為真係過咗咁多年啦。就我衣櫃裏邊咧有一個掛鈎，係爛咗嘅。咁其實就係真係好少問題嘅。哦，呢樣嘢咧，如果你前提先同我講咧，我今日嚟嘅時候我就帶定個配件，叫師傅轉一轉，頂個螺絲上去就解決咗㗎啦。咁啊，多謝你先。咁啊，收費大約係幾多錢度咧？啲小問題咧，我知道好多客人即係驚麻煩我哋，甚至乎會諗過咗5年保養期，仲有冇得正常嘅保養咧？其實係有嘅，就算好多客人用咗7年、8年甚至10年嘅家私，佢問咗我哋，啲門鉸壞咗啊，條路軌壞咗啊，有冇得跟進？我話有嘅，我話配件咧，我可以寄俾你，然之後你自己識得去更換嘅就自己換，如果唔識得嘅話咧，等我哋師傅有經開你附近嘅時候，再約時間去處理，呢啲完全都係我哋嘅售後服務範圍之內。多謝你先。唔使客氣，多謝你對我哋益達嘅支持啊！係，如果你哋嘅品質、你哋嘅服務係唔好嘅，我係唔會推介俾朋友嘅。今日你上嚟，我諗我係鬧你多過讚你嘅。當然啦，如果做得家私唔好，你話梅姐點會敢上去個業主屋企坐啊？業主點會肯開門俾梅姐上嚟飲茶啦？係咪？多謝你。多謝你。好。係咁。